之前教大家點樣利用Go High Level 駁 WhatsApp API 建立一個 WhatsApp 預約系統工作流。今次教大家點樣利用 AI 去創建一個簡單嘅工作流程，同埋點樣分析你現有個工作流程係做緊啲乜嘢嘅。首先我就以呢一個做例子啦，撳入去啦 ，automation 呢一個，嗱你呢個啦。嗱，你就會見到呢度有個叫做 Workflow AI 嘅，呢個係咩意思咧？其實 Workflow AI 咧係一個 chatbot。嗱，你會見到啦，佢有我講咗啲我哋基本上會常用嘅嘢啦。嗱，呢個咧就係分析你而家個工作流係做緊啲咩嘅。呢一個咧就係幫你咧喺呢個工作流再俾個建議俾你點樣改善工作流嘅。呢一個咧就係點樣優化嘅。首先我就撳呢個啦，用英文呢個啦，分析工作流啦。嗱，我會見到啦，你呢個工作流做啲咩啊？佢有啲咩嘅？其實可以用中文嘅。嗱，我就轉中文啦。首先我哋要清除呢一個先，呢個啦。嗱，打啦，現有工作流程啦。一撳啦。嗱，你會見到咧，佢好簡單解釋下呢個工作流係做啲咩啊？你會見到啦，嗱，呢個多客人回覆啊，個工作流做緊啲咩啊？有啲咩優化嗱，呢度可以幫你噶，撳呢個啦。嗱，你會見到啦，佢同你優化有啲咩建議俾你嘅，你可以跟住呢啲咧做個參考咧，去改善你個工作流程嘅。嗱，可以嗱，例如呢個。如果譬如我想對話，我想保留翻我之前而家呢個對話嘅想要保留嘅，你可以撳呢一個，呢個功能咧係俾你可以 cap 晒你而家你所講嘅對話咧，全部啊佢覆嗰啲嘢咧，全部一撳入去咧，佢就會 export 一個出嚟噶啦。然之後咧，你撳入去咧，就會見到你頭先講嗰啲步驟啊、流程啊，佢點答你咧，你呢度都有噶啦。好啦。之後就刪咗佢啦。我而家就點樣利用 AI 去做另外一個就建立自己個簡單工作流啦。首先我出翻去先啦。嗱，我就建立呢一個啦，呢個啦。之後咧就話等佢啦。之後我點樣建立個簡單嘅工作流咧？嗱，我打翻啦，我用中文啦。嗱，佢又會有好簡單個步驟啦，教你點樣創建嘅。嗱，你佢話簡單預約創建流程，我遵從以下步驟啊。嗱，咁啦，見到啊，佢捉快啦，呢度啦，嗱，佢會教你點樣咩嘅，你可以嘗試跟住佢個簡單嘅流程咧，去創造一個屬於自己嘅工作流。嗱，佢呢度有晒啲提示俾你噶，你可以嘗試你自己試下啦，試下加落去有啲咩建議啊？呢度你都可以嘗試加落去嘅。嗱，咁啦，你譬如我想加呢個啦，你撳呢一個啦，嗱，見到有加，其實呢個就係簡單個工作流程啦，呢個就係。